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今日嚟到咧 Z52嘅發佈會啊，咁今日同大家咧睇下咧發佈會嘅一啲消息啦，同埋睇下今日咧公佈個售價。咁啊，好相信好多人都想知噶。咁我哋今日同大家去行下呢個嘅發佈會啦。Go！嗱，咁啊，而家睇咗個 Z52嘅發佈會啦，我想俾你做下一日嘅 Nikon 打手。好，你已經聽完個發佈會，你有啲乜嘢可以 sell 到呢部機嘅？嗱，作為 ZF 用家嘅我咧，已經有 ZF 噶啦嘛，但係咧你要買一個禮物送俾你另外一半嘅話咧，就係部 Z52啦。因為咧頭先有聽到話咧，如果影啲貓貓狗狗咧，佢係自動會 detect，如果個景物太快嘅話咧，佢會自動因為個 AI 提升翻佢嗰個景物嘅對焦速度同埋個快門速度，咁唔使下下就話啦，喂，影完相出嚟唔夠部 iPhone 靚，我呢啲插腳心噶嘛。咁而家咧就係一個好嘅機會咧，可以買到部新機。就美其名話俾你女朋友，但其實就係俾自己啦。哦，哇，幾好喎，有聽書喎，有聽書有聽書 ，OK， 及格，多謝老闆，多謝老闆，唔關靠爸爸，爸爸，揾你靠爸爸。咁樣嘅，好開心，好開心。點開心法？我其實咧最近先知咧，攆下裏邊嗰啲 recipe 咧，先知道咧ZF 裏邊嗰個 default 個 recipe 有 GR， 我好中意嗰隻硬黑客。係啦。咁嗱，呢個就28mm啦，GR3。咁啊，詹士大師咧對住阿 Joey 啊咁啊講到好興奮啊！大家如果想睇嘅話咧，記得去翻搞攝條 channel 啦，睇翻阿詹士有啲咩嘅發現啦。咁我哋就同 Andy Sir 就睇完呢個 Z52嘅發佈會啦。係。頭先我就問咗阿 Joey 一個問題，咁不如問下你。嗱，頭先聽完個售價啦，而家公佈咗啦，個售價12000幾啊嘛。係12000。即係 Andy Sir 覺得點樣咧？嗱，我覺得 Nikon 聰明嘅，因為今次咧出邊成日都講咧，可以要13000幾喎。我以為都係㗎，我以為都係。因為我哋嗰班 YouTuber 咧成日話11000啊、10000幾啊，咁好多都係咁講啊。咁我覺得而家12000蚊呢個價錢咧，幾翹口啦。因為事實上咧 Z52同埋 Z52都係好厲害嘅機，因為佢哋本身其實就係 bottom line 嚟嘅，即係原本係 Z 係嘅 bottom line， 但係你睇個功能同埋咩係好恐怖，係恐怖地高，即係你唔會覺得佢係會比 Z6 啊、Z7 啊嗰啲低嘅，根本上，尤其是而家影嘢嗰種快爽啊！即係由第一個 ZF 開始咧，已經係一次比一次驚人。而其實而家個用家根本上係唔使試機嘅，即係已經信咗 Nikon 㗎啦。即係喺呢一方面，咁其實大家都係睇個售價。所以我覺得而家呢個售價咧，如果又有少少嘢送啊，諸如此類，我覺得今次係賣到嘅喎，應該 OK。因為我係咯，我估唔到個價錢而家個定價。因為佢12000幾，如果佢送埋嗰嚿電啦，同埋個叉機啦，你知啦，尤其我哋啲同學有啲人咧係唔習慣冇叉機嘅，即係佢哋都會自己買翻個叉機嘅。咁如果你自己買翻個叉機又係錢，如果你減翻嚟講咧，即係隨時咧都係11000嗰個水平咧。如果以呢架 Z52咧，真係啱買嘅喎。即係雖然好多人咧就成日覺得，哇，同 ZF 啊，同 Z62啊，咪好近咯，係好近嘅。但係喺用家嘅立場，我覺得多啲揀㗎嘛。係有得揀。因為如果你拍嘢嘅，你咪揾 Z63咯。如果你中意古機嘅，即係你中意嗰種情懷嘅，咁咪 ZF 咯。即係你實際淨係拍嘢同埋學頭先阿 Joey 話齋，即係拍貓啊拍成，咁你 Z52係好到爆啊！即係你如果你用開以前啲機嘅話，你用呢個機你係翻唔到轉頭。即係嗰種速度同埋嗰種夠快同埋影到相嗰個能力咧，係翻唔到轉頭。同埋而家啲機真係實在太靚啦，基本上即
即係啲油敷啊，係啲全部內置晒啊，係仲擺埋個出料對焦，係啊，係所以呢個係咯，仲有埋腳料對焦，係即係其實係根本上而家係啲嘢一出咧，即係你就好想買，係冇錯，冇辦法啦。好，多謝 Eddie Sir，好，好，拜拜。好啦，咁啊頭先即係睇咗 Z52發布，咁啊揾到 Andy 同我哋分享下啦，即係睇下個售價，你係咪頭先傾起都係啦，大家都覺得個售價係 OK 係嘛？係啊，因為其實我本身已經都係即係試咗啦，即係發布會之前我係試機。咁其實我覺得我有睇片嘅，其實我覺得佢嘅功能已經係好全面啦。咁啊，我開頭估佢嘅價錢都要13000尾左右嘅定價。我都覺得差唔多。咁但係頭先睇個定價去到12000幾咧，其實我覺得有啲 surprise 嘅。即係如果係同其他品牌去做比較嘅話，我覺得係幾有競爭力咯。尤其對於一啲入門嘅朋友嚟講，其實係好佛心。連我成日講呢個 Page Control 佢都有埋咧。係個 Recipe 佢真係俾足晒，其實最對焦啦，跟住其他功能其實都真係比上都多。即係你拍片係 4K60加，甚至乎 MO 都有。係我黐線。係啊。即係如果呢部機，如果佢再配可能啲50.4啊、3.4啲價錢比較平啲嘅鏡，有大光圈，有晒咁嘅功能，其實係好適合即係入門嘅玩家，已經係都唔可以講話係入門嘅質素，已經係可以做得好好，好多作品㗎嘛。係咯，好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分享。喂，好，咁我走啦。唔係記得要，如果大家Z52未睇片，記得去 YouTube channel。大家好，我呢個 channel 係啦，記得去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頻道啊。記得撳埋鐘仔就大家收到啲通知。係啊，都撳埋我啊，撳埋佢，一齊撳，撳埋個鐘仔。好，拜拜。咁其實今次咧 Z52嘅定價得，而且確都 OK 嘅，因為咧其實如果大家記得翻咧，當年 Z5定價咧都係差唔多12000蚊嘅，咁所以其實咧爭幾百蚊咧，而家升級晒部機啦，其實我覺得咧都係算係咁噶啦，而且咧佢今次咧亦都係咧有埋啊送電嘅優惠啦，有個2年保養嘅優惠啦，咁其實咧我覺得都咧OK 啦，咁唔知大家接唔接受呢個價錢，又或者大家覺得 O 唔 OK 咧？咁啊歡迎下面一齊留言下嘅。咁現場咧好多傳媒朋友啦，同好多 KOL 嘅朋友啊，但係咧都可能即係因為即係實在太忙啦，所以未能一咧同佢哋傾偈啊。希望下次有機會咧可以再問下佢哋啦。咁記得就係 follow 晒佢哋嘅 IG 啦、YouTube 啦、我嘅 YouTube 啦，係啦，仲有啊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、share 我哋嘅片啦。咁記得就撳埋個鐘仔睇我哋片啦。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